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椒鹽鮮魷啊！今日點解會做椒鹽鮮魷呢？事關咧，我買咗一個新嘅專門用嚟炸嘢嘅煲，我想試下嘅啫。所以咧我就不如做椒鹽鮮魷啦，橫掂都要炸嘅係咪先？炸親嘢咧我就好開心噶啦。於是乎咧，今日仲要有個新煲添，我真係急不及待咧要開始噶啦。好嚟啦噃 ，Let's go！第一樣要搞嘅咁啊，梗係啲鮮魷啦。嗱，千祈唔好俾佢嚇親。其實咧唔係太難嘅啫。OK， 準備定一個垃圾兜仔，咁啊，然後咧我哋開始啦噃，好嘛？好，咁啊，首先攞個桶出嚟先啦，跟住咧有啲竹鬚嘅。其實咧喺街市度咧，佢會幫你咧切咗嗰個麥汁嗰個囊先㗎。咁你可以叫佢幫你起晒都得，咁啊方便啲。不過咧，因為我想show 俾大家睇點樣可以去處理一個魷魚啦，於是乎咧，我就係叫街市嗰位姐姐咧，淨係切走咗嗰個麥嗰個囊走，然後咧我哋翻嚟自己再搞下。OK， 好啦，首先我哋搞一搞嗰個竹鬚先啦。嗱，呢一度咧，我哋要將佢呢度咧界開先嚇。咁你會見到咧，呢度佢有個嘴嘅，你見唔見到呢啲一個鈎啊？哇，就係呢個啦，你會好容易擠出嚟嘅。而你唔搞咧，就食埋噶啦吓 OK， 好，跟住咧仲有少少軟骨喺呢一度，咁我哋可以順便嗱，呢個軟骨見唔見到啊？呢一塊 OK， 咁我哋可以切埋佢啦。咁你可以用手再摸下嘅，基本上咧可能仲有啲硬硬地嘅，你唔要咧，你可以切走埋佢。咁啊 OK 噶啦，咁你只可以將佢一分為二就得啦，千祈唔好再分多啲，因為咧你整完出嚟之後咧會好細嘅。跟住咧到呢一個身體咯喎，嗱身體咧，我哋呢度入邊有條骨㗎，咁我哋點樣做咧？我哋可以咧就咁稱佢出嚟，有陣時咧佢會斷咗嘅喎，咁不如咁樣啦，我哋咧界開佢，界開咗之後咧，你就會成條軟骨見到，咁咪容易啲攞出嚟啦吓 OK， 好，跟住咧，然後再清理下魷魚嗰個身入邊啦，有啲膜咧，你要搣一搣佢嘅。好，跟住咧。呢啲紫色嗰啲皮咧就係一定要掹嘅嚇 OK， 如果唔係咧，整出嚟嘅魷魚咧會好鬼韌噶。如果你覺得用手搣難啲嘅，你可以用個刀背去刮一刮，咁咧又易啲清潔噶喎。好，咁就搞掂啦，幾靚仔而家。嗱，係咪好簡單咧？嗱，跟住呢個步驟整埋第二條咪得咯。好啦，清潔完個魷魚咧，我哋就將佢切下啦噃。好啦，嗱我哋咧搞搞嗰啲翼先啦，好嘛？嗱，咁我哋咧揾把刀喺佢上面咧輕輕界，跟住我哋交叉又再界，咁就 OK 噶啦。嗱，大細咧就 up to 你啦，我就唔會切咁深嘅 OK。好，跟住到個身咯喎。好啦，嗱我哋咧呢一個咧就係由呢個面啦，呢個咧就係個肚啦，有條坑嗰個咧就係個肚。咁我哋切嗰個肚入邊喎嚇 OK，因為個面咁靚，咁我哋咧輕輕咁界下得噶啦。你中意界細啲格又得，大啲格又得。好，然後咧就將佢中間度界開，分開咗啦。然後我哋咧就可以睇下你點中意啦。嗱，靚少少咧就係切呢一個三角形啦。咩叫三角形咧？即係嗱咁樣有一個三角形啦，咁樣一個三角形，咁樣有一個三角形，跟住呢一塊睇你啦，都可以嘅。咁啊三角形啦，咁其實 OK 嘅。嗱，咁你切好咗之後咧，再攞去沖一沖洗佢嚇。將個魷魚沖乾淨咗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將佢表面嗰啲水分咧就索乾佢啦，因為咧就我哋要炸噶嘛，有水分咧咁就唔係太好噶啦嚇。OK， 整佢先。好，預備咗啲廚房紙喺度啦。有耐性嘅咧，你就咁樣鋪一鋪佢。咁其實咧，你如果鋪得好啲咧，索得乾身啲，咁你一陣炸起上嚟咧就開心啲啊！有陣時呢啲嘢嚇出多啲努力，嗰個回報係會好啲嘅。不過唔係成日都係咁咯。跟住再放多張廚房紙喺上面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將呢一份魷魚咧放翻落雪櫃，咁你用保鮮紙包住都 OK。咁啊，等啲水分咧喺雪櫃入邊咧再索乾啲，咁啊更加好啦。咁而家我哋繼續做啲乜嘢咧？再做啲切切剁剁嘅嘢先。跟住切呢一個青紅燈籠椒。好啦，基本上咧我哋就要切粒嘅 ，OK。
咁啊切咗絲先啦，咁啊視乎嗰啲粒有幾大，你自己中意啦。好，切完呢一個燈籠椒咧，我哋再切呢一個乾葱。呢度2粒乾葱就唔使太多嘅 ，OK？ 嗱，我哋咧有2個切法嘅。如果你想方便啲嘅咧，就可以就咁切片就算啦。咁啊，但係咧，我哋配合翻咧嗰個紅色同埋綠色嘅燈籠椒嘅切法，即係一粒粒啦。咁我哋咧盡量咧都將呢個乾葱咧切成一粒粒嘅。不過咧就要切細啲啦嚇。好，將個乾葱切咗一半之後咧，其實我哋有少少似洋葱切粒咁樣嘅，解開咗一層之後啦，咁然後咧將佢再打直切，然後咁咧就會好靚嘅一粒粒啦。要練嘅。好啦，咁啊搞掂咗個乾葱啦，切到晒之後咧，我哋搞下新鮮嘅蒜蓉。已經係磨好晒㗎啦嚇 ，OK？ 好啦，咁啊跟住咧，我哋就要搞下呢一個炸粉咯。咁啊加啲炸粉咧，就令到個鮮魷咧就脆身啲啦。咁啊食落咧就好似我哋出街食咁正啦。嗱，咁啊有2種粉我哋會用嘅，咁啊包括咧就係呢一個多用途麵粉，即係中筋麵粉啦。跟住咧仲有一個就係木薯粉嘅 ，OK？ 好，咁我哋將佢2個撈埋一齊先。然後咧，我哋要放翻少少鹽落去嘅，仲有啲咁多胡椒粉。然後咧，我哋就慢慢撈佢哋一齊啦。嗱，木薯粉咧其實好輕身嘅，咁所以咧我哋撈嗰陣時咧要小心啲啊！如果唔係咧就會周圍都係噶啦，搞到你可能會問：咦，咁攞個羹撈咪仲好？如果你用羹撈嘅話咧，其實佢哋係唔會勻循嘅，因為咧你撈完之後咧，佢嗰啲粉咧就會其實係擺埋一堆嘅。你用叉咧，反而叉有中間有啲罅位咧，令到嗰啲粉咧可以咁樣流走嘅話咧，佢係撈得勻循少少嘅嚇，信我。好，撈勻咗之後，我哋要打隻雞蛋喎。當然啦，攪勻埋佢啦。好啦，最後一樣嘢咧要預備嘅咧就係炸蒜頭啦。嗱，我知道。你想喺呢一個屋企炸呢個蒜頭咧，冇錯係會香啲嘅。咁啊，但係咧你要切啦，又要剁啦，或者你用機打散佢啦，然後你揾鑊油要炸啦，剩啦，我買算啦。OK 嘅，冇乜所謂，因為呢個都似乎唔係佢最緊要嗰個味道，我覺得係 bonus 嚟嘅啫，所以咧我覺得買就 OK 㗎啦嚇。OK，咁我哋咧所有嘅材料咧都預備好晒㗎啦，而家咧我要介紹我最新嘅炸鍋俾大家睇下㗎。呢個就係我新買嘅炸鍋啦，我覺得好靚咯。其實無意中咧，我喺電話咧碌碌下咧就見到喎，咦，覺得幾好用喎！呢一隻炸鍋咧，嗱，首先唔係廣告嚟㗎嚇，其實我見到覺得咦幾正喎，其實係一個日本嘅炸鍋嚟嘅，咁佢咧就係專門用嚟炸天婦羅啊嗰啲嘅，咁點解我覺得好正咧？介紹下俾大家認識下先。首先佢咧就已經有埋一個溫度計喺度嘅。咁你就唔使下下咧都成日都話嚇，人哋話180度嚇，我又揾個溫度計又成啊 click crack，佢已經連埋個煲送埋俾你嘅嚇 ，OK， 咁亦都有個位放喺度，非常之方便可以睇到嚇。咁啊，另外一個咧要揭開睇啦，哇！嗱，褪後啲啊，呢一個位咧，其實基本上咧就係你炸完啲嘢之後咧放喺度之後咧，咁嗰啲油咧就會咁啊滴翻落去。好開心，我真係好開心見到呢一個。仲有一樣嘢令到我自己更加興奮嘅咧，就係乜嘢咧？你見唔見到呢一個邊啊？呢一個邊咧，其實佢有少少咁樣兜住個鍋嘅，即係咁樣兜住個鍋咧，咁嗰啲油咧咪彈落去，咪彈落嗰個邊嗰度咯，咁彈落去呢個邊就唔會彈到周圍都係啦。So good！ 我見到呢一個咧，我簡直係直情係笑咗出嚟啊！因為我成日都炸嘢噶嘛，咁買咗個專門炸嘢嘅鍋，哇係好開心，所以咧今次一定要咧試下用俾大家睇下㗎嚇。OK， 我哋將嗰個油整熱先。好啦，喺個油熱緊嘅同時咧，我哋處理咗啲魷魚先。
好啦，咁啊魷魚咧已經係攞出嚟啦。咁我哋咧再索一索佢。你搣開紙嗰陣時小心啲啦，唔好有啲紙漿黐住咗個魷魚。跟住將你啲魷魚咧放喺個兜度先。咁然後咧我哋就將個蛋漿咧唔好落晒，落少少先，撈一撈佢。因為我哋唔想太多蛋漿喺度嘅。跟住頭先咧撈好咗嗰個麵粉同木薯粉咧，我哋放喺一個大啲開口嘅碟上面啊。跟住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跟住咧我哋就將啲魷魚放上去啦。跟住我哋撈一撈佢，係會周圍都係嘅，唔使擔心。撈咗少少之後，落埋呢啲啦，再撈一撈，盡量咧全部都掂晒啲粉，係會有少少凌亂嘅，但係 OK 嘅。咁你會見到咧，嗰啲魷魚咧已經係因為沾咗啲蛋漿啦，咁啊黐晒啲粉喺度啦，咁就 perfect 啦。OK， 嗱，我哋有嗰啲魷魚咧喺嗰個粉度咧靜止一陣先，咁啊等嗰啲蛋漿咧同嗰個粉咧真係結合咗，啲水分咧真係俾嗰啲粉吸乾晒啦，咁樣我哋先要攞去炸。咁擺幾耐咧？咁你擺2分鐘都 OK 噶啦。洗洗手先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可以炸呢一個魷魚噶咯噃。嗱，我哋咧嗰個炸鍋咧嗰個溫度計咧，佢有個紅色嘅位嘅。紅色嘅位咧就係話俾你聽係160至到180度中間，嗰個咧其實係炸嘢最啱嘅度數嚟嘅。咁啊，但係咧因為我哋咧要將一個凍嘅鮮魷咧落去炸，咁所以我哋個油溫咧其實係要高啲嘅。咁我而家咧就熱到差唔多咧190度㗎嚇。咁因為一放咗落去之後咧，嗰個油溫咧就會即刻降低㗎啦。OK， 好，咁我哋 ready 咯噃。哇！好開心，好興奮啊！嚟啦嚟啦嚟啦！好，哇！好似貪心得滯添，由佢炸一炸先。如果你而家喐佢咧，佢就會好容易散噶啦。好開心啊！啲油冇彈出嚟啊，好乾淨啊！而家個廚房。好啦，嗱，我哋攞一嚿出嚟俾大家望下係點樣玩法啊！嗱，咁你撈咁啲啦，跟住就放喺度啦。咁你啊，梗係唔好放咁多啦，即係砸壞個蓋咩咁樣？我都係示範俾大家睇下嘅啫。嗱，其餘嗰啲咧我就放喺個兜度啦，我就唔好整壞個蓋啦。咁呢個咧其實用嚟炸天婦羅咧好正啊，因為你即係一隻蝦咁樣放喺上面啊嘛，係咪先？好，仲有1-2塊，等個油再熱下，炸埋佢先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就要將個魷魚咧炸第2次咯。第2次咧我哋嘅溫度咧就要去到攝氏200度噶啦。咁啊，盡量咧將佢啲水分抽乾晒，咁啊跟住咧個魷魚就會好脆啦。OK， 好，200耐啦，當然放落去小心啲啦。好，30秒鐘搞掂，上嚟見人啦喂！哇，正啊，正！好啦，咁啊跟住咧呢一個咁樣嘅炸鍋咧，我哋可以冚翻個蓋。嗱，咁啊小心啊，因為咧成個鍋咧都係好熱，等佢慢慢自己攤凍。仲有一個好處，我唔記得講俾你聽嘅咧，點解我咁中意咧？就係你見唔見到呢一個咁樣嘅嘴仔喺度啊？一陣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啲油咧成個鍋咁樣喺一個嘴仔咁倒出去咯。咁啊倒落個罌度，咁就好方便噶啦，唔使再用咩漏斗啊，倒到周圍都係啊咁樣。所以咧，對於一個好中意炸嘢嘅人嚟講咧，呢一個日本鍋咧係好正嘅。OK， 就係咁啦，我攞去攤凍先啦。好啦，咁啊炸起啲魷魚之後咧，旋即咧就攞個鑊出嚟咧，我哋就要炒一炒佢咯噃嚇。好，咁我哋燒熱咗個鑊咯噃，落油啦，乾葱、蒜頭，爆香之後落埋啲燈籠椒。咁而家咧我就會選擇加少少糖嘅，然後蘸啲酒，跟住椒鹽鮮魷嘅鮮魷，趕住想食啊！兜兜佢，哇正啊喂！跟住咧落你啲蒜粒啦，哇 ！Excuse me， 好開心呢兜嘢。個椒鹽喺邊度嚟咧？就係呢支嘢啦，實有得賣嘅。咁落啲咯喎。落幾多你自己想啦，兜下佢，搞掂，上得碟㗎啦！試食先啦喂，哇，正！
好好味。Sorry， 我要食第二嚿啊。我覺得咧，呢一個咧，如果你唔怕炸嘢嘅話咧，絕對要試下，因為咧好好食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咯喎，最好咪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大家，快啲食嘢啦！